係啦，冇錯啦，咁又到咗啦，就係美食分享嘅時間。咁今日咧就係8月15中秋節，咁啊中山龍都地區啦，中秋節咧會整一啲茶果啦、金渣角仔等等一啲嘅美食嚟到咧就係賞月啦，同埋拜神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日我嚟到咗咧就係大涌鎮疊石村呢一度啊，蓮子軒。啊，是，貴姐。白嘅鎳時嘅ผ้係綠色、時色。時色啊？時色㗎。呢度嘅番薯煎堆咧就係真材實料啊，真係用番薯嚟到整嘅番薯煎堆啊！呢度咧就係中山龍都先至可以食得到嘅。呢度咧就係疊石村蓮子軒，咁大家可以導航過嚟啊。其實咧喺呢個百度嘅地圖上面咧都可以揾到蓮子軒嘅。嗱，呢度咧仲有蜆竹食添。係啦，冇錯啦嘛。今日咧我就買咗呢一個咧就係中山龍都嘅特色啦，就係呢一個金渣角仔、番薯煎堆，仲有呢一個咧就係葉仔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傳統啦，攞嚟賞月啦，同埋拜神係所用嘅。今日而家咧就將呢一啲龍都美食拎翻屋企先。